Welcome to Hello Cantonese. Here's a series of Cantonese lessons for beginners. Lesson A. Vocabulary. Listen and practice. 屋入面冇人，屋入面冇人。房我喺房出面，我喺房出面。廳爸爸喺廳食早餐，爸爸喺廳食早餐。廁所喺邊度？廁所喺邊度？沖涼房，我去沖涼房沖涼，我去沖涼房沖涼。廚房家姐喺廚房煮飯，家姐喺廚房煮飯。露台陽台爺爺喺露台飲茶，門後面有人，窗我去開窗，牆冷氣機掛喺牆上面，地板上面有垃圾，天花板燈掛喺天花板上面，台上面有汽水，凳我坐喺凳上面，椅喺梳化隔離，梳化我瞓喺梳化上面，床隔離係書枱，櫃電視喺櫃上面，燈我去閂燈，冷氣機喺邊度？地氈房入面有地氈，雪櫃
雪櫃入面有牛奶。雪櫃入面有牛奶。窗簾，窗簾，我去閂窗簾。我去閂窗簾。洗衣機，洗衣機，呢個係洗衣機。呢個係洗衣機。菜，菜，我去街市買菜。我去街市買菜。生菜，生菜，我唔鍾意食生菜。我唔鍾意食生菜。白菜，白菜，你鍾唔鍾意食白菜？你鍾唔鍾意食白菜？雞蛋，雞蛋，雪櫃入面有冇雞蛋？雪櫃入面有冇雞蛋？肉，肉，哥哥每日都要食肉。哥哥每日都要食肉。雞肉，雞肉，今日嘅午餐有雞肉。今日嘅午餐有雞肉。豬肉，豬肉，我唔食豬肉。我唔食豬肉。牛肉，牛肉，街市今日冇牛肉。街市今日冇牛肉。海鮮，海鮮，我去街市買海鮮。我去街市買海鮮。魚，魚，細佬鍾意食魚。細佬鍾意食魚。蝦，蝦，家姐唔鍾意食蝦。家姐唔鍾意食蝦。蟹，蟹，你鍾唔鍾意食蟹？你鍾唔鍾意食蟹？茶，茶，爸爸喺廳飲茶。爸爸喺廳飲茶。汽水，汽水，我去便利店買汽水。我去便利店買汽水。酒，酒，雪櫃入面有酒。雪櫃入面有酒。啤酒，啤酒，爸爸鍾意飲啤酒。爸爸鍾意飲啤酒。飲料，飲料，媽媽去超市買飲料。媽媽去超市買飲料。冰，冰，雪櫃入面有冇冰？雪櫃入面有冇冰？開，開，細佬去開門。細佬去開門。閂，閂，出門口要閂燈。出門口要閂燈。放，
放，手機唔好放喺凳上面，手機唔好放喺凳上面。掛，掛，電視掛喺牆上面，電視掛喺牆上面。鋪，鋪，地氈鋪喺地板上面，地氈鋪喺地板上面。有，有，筆袋入面有擦膠，筆袋入面有擦膠。冇，冇，銀包入面冇錢，銀包入面冇錢。兄弟姊妹，兄弟姊妹，你有冇兄弟姊妹？你有冇兄弟姊妹？問題，問題，有冇問題？有冇問題？濕紙巾，濕紙巾，我去便利店買濕紙巾，我去便利店買濕紙巾。貨架，貨架，貨架上面有酒，貨架上面有酒。唔使客氣，唔使客氣。新，新，呢個係新同學，呢個係新同學。宿舍，宿舍，呢度係我嘅宿舍，呢度係我嘅宿舍。自己，自己，我唔鍾意自己去游水，我唔鍾意自己去游水。我唔知點去地鐵站，我唔知點去地鐵站。帶，媽媽帶我去海洋公園，媽媽帶我去海洋公園。城市，城市，香港係一個城市，香港係一個城市。第一次，第一次，我第一次煮飯，我第一次煮飯。生，生，街市入面有生嘅魚，街市入面有生嘅魚。覺得，覺得，我覺得香港好熱，我覺得香港好熱。新鮮，新鮮，超市嘅菜唔新鮮，超市嘅菜唔新鮮。That's all the vocabulary for lesson 8. Thank you for watching. See you next time. Bye.